上次咧我就講咗第一樣就係糖分嘅堅果啦，第二就係巴西堅果啦，巴西堅果有劇毒啦。咁如果我哋食得太多就會中毒，咁啊無謂啊嚇，唔食就罷走啦。咁啊第三樣我要講嘅咧，咁我相信好多人屋企都有啦，一盤堅果擺喺台面，一盤嘅好多時候你請啲朋友都有成盤堅果喺度，咁係乜嘢？烘焙用高溫或者用油炸嘅堅果，仲有少少鹽嘅，哇！真係食親都唔停得口㗎，包括我自己在內。咁呢種堅果咧，因為佢係經過個烘焙嘅作用啊，而高溫嘅作用咧，咁就將原本應該有嘅 Omega 3啊，係將佢咧係燒死。其實堅果嘅作用咧就好似一個消防員咁樣咧，係幫你哋將身體裏邊嘅火啊係滅嘅。咁但係經過你高溫嘅烘啊，高溫嘅烘啊，腰果啊、杏仁啊，高溫仲要加啲鹽落去咧，咁佢個 Omega 3咧就冇咗，而嗰個變嘅 Omega 6啊嚟咗個 Omega 6啊，就將你個抗氧化咧係掃埋。咁你原本咧係我嚟救火嘅，結果咧而家咧就同你加火添，大鑊啦真係。咁我哋希望咧，你哋大家咧就食堅果咧就唔好食啲烘焙嗰啲啦。咁啊最後一樣，你哋咧就會好，即係會好估唔到嘅。最後一樣嘅堅果係乜嘢咧？係有毒嘅堅果咧。其實嗰樣嘢咧就唔關啲堅果事，嗰樣就係花生。最後一樣係花生。花生點解咧咁？花生好容易喺我哋如果個處理得唔好，空氣潮濕或者我哋出去超級市場買嗰啲一袋袋嗰啲花生咧，喺個袋度咁滗啲俾你嗰啲咧，嗰啲你唔知佢擺咗幾耐，你唔知佢儲存咗幾耐，唔知佢有咩問題。花生一攞咗就會產生黃谷霉素，有冇聽過啊？花生油啊，花生醬啊，冚唪唥都會產生黃谷霉素。黃谷霉素係毒過砒霜嘅，嚇死佢！黃谷霉素係比砒霜仲要毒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最緊要仲有花生，如果熱過之後咧，佢會產生。你唔好以為我水煮花生咧，我自己種嘅花生咧，咁嗰啲咧都會產生黃谷霉素，你唔知道佢會產生啲反式脂肪，咁反式脂肪咧係對我哋嘅身體咧就真係唔係咁好嘅，咁所以咧食花生唔該注意，一定要食新鮮嘅花生。咩新鮮啊？即係你買嗰啲袋裝嘅花生安全啲㗎啦，有啲牌子嘅花生安全啲嘅，咁佢嗰度會寫住幾時到期，咁就係到期之前，唔該各位咧就唔好食啊，掉佢啦。屋企如果發覺有啲花生過期啊，就千祈咧就唔好食。咁即係話我哋有4種唔好嘅嗰啲果仁啦，咁包括咗糖衣果仁啦，包括咗巴西嘅果仁咁大粒嗰啲啦，咁仲有咧就係包括咗高溫烘焙嗰啲啦，因為我哋個個都好中意食嘅。咁最緊要花生你係絕對唔停得口嘅，咁所以盡量咧我哋少食啲。咁死啦，真係唔使食嘅啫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就要講食得嘅堅果，唔好淨講唔食得嘅，大佬食得先得㗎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咁下集咧就再講食得嘅堅果係乜嘢。OK。